大家好，歡迎翻返嚟我嘅 channel 啦嚇！大家好耐冇見啦，有冇掛住我啊？我都知大家唔會掛住我噶啦，係咯。咁咧今日大家嚟邊度咧？如果大家見到我後邊嗰啲廣告板，就知道我哋今日嚟嘅就係AIA 友邦嘉年華1年1度嘅。我哋經過上年嘅活動洗禮，大家唔知睇得開唔開心呢嚇？今年我哋又再挑戰多次啦，睇下今年會唔會真係賭錢落海啦？上年真係賭錢落海。我哋而家就去買飛入場啦。咁咧我而家就順利入咗會場啦。我哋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咧而家入到門口咧，就會見到呢個飛天千秋噶啦。跟住呢個應該係俾大人玩嘅。咁咧前面呢度咧就有個小朋友玩嘅飛天千秋嚇。咁咧，我應該都唔會玩呢啲咁嘅嘢啦，我驚死。咁咧，呢度同上年一樣啦，都係射啲樽。咁咧，我哋行到嚟呢個中庭範圍啦，呢度有個大大嘅 Love 字。好，咁我哋行咗去上年我哋玩嗰個攤位掉波波。睇下先啦，唔知係咪都係呢邊咯？呢度射氣槍嘅，呢度射氣槍嘅攤位。咁咧呢度就有套圈圈啦，套中應該有啲公仔可以換。我哋睇下其他攤位先啦。6-7吹脹，呢個詞又唔知點解突然間又興翻。今年就得我自己一個人嚟，就有啲懶惰，又要拍片又要玩。我睇下邊個服務生比較 high 爬先。好似差唔多。射中直接扣10分嘅。我又想試下添。係咪多嚟？排隊玩下先。咁我又話排隊玩下先。好害怕隔離嘅，有飛係唔同啲。我想下一次。有8個都得。好的。好，4個標嘅，手唔好講紅色先，有圈圈入面先計分。好。
有1分。5至7分先有嘢換。咁我玩多次。冇啦，唉，掉唔中真失敗。上年我都好似掉得中嘅，今年真係失手，玩1、2鋪，而家應該係得返6個幣嘅啫。咁我就應該可以玩咗3次，真係可惜。我記得上年第一日咧，我都係第一日係冇獎嘅，第2日先有。今年會唔會完翻呢個第一日嘅精神，係唔會有獎攞咧？都係去翻頭先嗰個掉波波啦，唔知。唉，玩一次咧，點都要面對嘅啦。就算唔係嗰個店員都好。唔係，就算唔係嗰個服務生都好，唉，點都要玩一次啊！唉，我哋永遠懷念嗰個服務生。OK， 我想玩一次。好啊。咁快啊！我得第1日啫喎。好，仲有4個。好的。我都有4個豆袋啊！小心手唔好過紅色線啊！加油。哦，好的。我玩一次，唔得，唔夠力，我隻手唔夠力。OK。好。黐線，掉呢啲嘢我真係唔掂，命中率好低啊！玩得黐線，我掉嘢呢啲真係唔掂。玩一次咯，得返2個幣。我想玩一次。哦，好。應該冇晒。好。波如果反彈咗出嚟或者彈出去啦，唔計。手唔好過紅線就得。哦，好。好。真係唔得啊！好難。冇啦。好啦。唉，我哋今日 AIA 嘅活動咧就到此圓滿啦。都係復刻翻上一年第一日，乜獎都冇啊，乜都冇，真係唔知係咪第2日嚟先會有嘅咧？我唔知。唉，復刻咗啊！第一日嘅戰績，如果大家睇得開心就固然之更加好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嚇，約定大家下條片再見。今年嘅 AIA 活動就同上一年就差唔多咯，個攤位係差唔多嘅，真係。條片多過25個 like， 我就嚟多次嚇，再輸俾大家睇下。OK 啊，我呢啲字嘅傾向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